精神啊，各位！嗱，而家喺我身後嘅呢間雪糕廠咧，叫做廣凍廠。嗱，相信大家都有啲印象啊嚇。我哋由細食到大嘅好多款雪糕咧，包括呢款都係喺呢度生產嘅。今日跟住鏡頭帶你去睇一睇。喺入車間之前咧，要着晒成套嘅防護服，雙手要洗乾淨消毒，保證呢個衛生安全啊嘛。我哋由細食到大嘅香芋味甜筒嘅脆筒咧，就係喺咁大嘅烘烤車間製作而成噶啦。再到罐裝嘅生產線，一步步咁將朱古力、雪糕、花生碎放晒落去，自動吸埋個蓋之後，快速冷卻，一個香芋味嘅甜筒就咁完成啦。呢隻飛魚脆皮嘅雪批咧，脫模之後一條條咁引啲朱古力上去，真係好有畫面感啊！原來以前睇嘅廣告咧係真噶。同樣咧，我哋以前成日都食嘅紅綠燈蓮花杯都係咁樣生產出嚟嘅。不知不覺間呢間工廠已經開咗37年啦，陪住我哋一路成長。雖然佢喺21年改咗名啦，但係依然係我哋細個食嘅嗰隻味道。今年仲出咗新包裝，揭蓋仲有粵式好意頭。如果你都食過嘅話，點翻個心心支持下啦。食落去真係相當絲滑啊！仲有個脆筒咧，你聽住啊。幾鬼脆啊！嗱，呢隻新包裝咧，遲啲會喺所有嘅超市、便利店、士多嗰啲上線啦，一齊嚟回味下童年啦喂！